我其實因為我係好少講啲感性嘅嘢，其實好少。因為我就比較個人咧，就俾大家嘅感覺咧，都係一啲好似冇嚟正經啊、玩玩啊、hea hea地。呢一個係你嘅機會。係，所以我要平反少少，因為我唔係好叻講呢啲嘢，咁但係我係好珍惜你哋，即係好珍惜所有嘅 fighters。即係其實你哋每一次見到你哋，即係喺呢幾年，其實我都盡量去記住你哋每一個個名個樣，咁我都會盡量會去同你哋傾偈，揾啲方法。因為好難得其實對我，因為我係一個我冇乜 friend， 即係我人即係因為我個人品唔係咁好，即係阿 Pauline 馬志嘅，即係都係啲難搞啊，其實個個都知即係有脾氣咁，所以就冇乜朋友會同相處好耐。但係就呢幾年就多咗好多 friend。你當唔當我 friend 先？我都係當你 friend 咯，就係因為我人話我都唔敢，即係唔敢咁太，我驚你即係知㗎啦。咁所以我都即係我有自知之明。咁但係即係識到咁多人，其實係對我嘅人生係真係好即係形容唔到啊！因為我成日都自己一個，其實我好中意自己一個，即係未識我老婆之前啦，當然。獨行俠。即係我係好中意自己一個食飯啊，自己一個真係最享受就係自己一個。我其實又唔係好 enjoy 嘅，真係係真係冇 friend 嘅真係。咁所以但係依家係好似依家係出街食飯嘅都係 friend， 係啦，有好多。咁依家好多 friend，好多謝你哋，咁我會繼續咁珍惜每一位。多謝。